焦点视频梁善恒原机解码嘅时间，荧光幕见到梁善恒师傅。你好，大家好，师傅啊，咁今集咧，我系想讲一讲咧一啲家居风水啊，常犯嘅风水错误。咁之前咧，我哋都讲过噶啦，啊，咁啊讲啊啲屋入边嘅范围。今集咧，我想试下咧，就系 focus 喺一啲咧，就系大家咧可能都会有嘅，但系你哋成日都可能就唔系好点样睇重佢啦，系嘛？就系咧屋企嘅露台啊，系嘛？咁啊或者系嗰个外联嘅环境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屋企嗰個露台就係可能即係如果係一啲大啲嘅咁樣，咁啊即係嚇就會佢攞嚟曬衫啊之類好多嘢啦，係咪？咁有啲依家你知啦，一啲新嘅屋苑咧就將佢越做越細嘅，變咗叫工作間啊。咁工作間都唔緊要嘅，佢都有辦法可以曬到衫，可能或者擺下啲小盆栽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其實都好有影響嘅。今集我想請教下師傅啦，如果係一啲嘅露台或者外聯入边咧，你见过嘅有一啲嘅风水常犯嘅错误会系啲乜？同埋我哋点样注意佢咧？系你好，大家好，多谢你收看我们的节目。如果喜欢，请记得给我们点赞，同时请留言支持及订阅我们的频道。焦点是一个推广知识共享的综艺网络平台，你绝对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内容。影片资讯栏有主播的网站专业连结及联络方法，更可以领取网站免费公开网课，名额有限，把握机会。讲到风水外面的环境因素，的确对你家居是有影响。有些嘢呢你自己都不知道，原来你的露台对住前面呢有条路冲的。條路衝緊埋嚟，衝入你個家居，導致你家居多意外，多人產生意外，呢啲或者破財都受影響嘅。咁樣你唯一就可以抵禦佢，抵禦佢就是請一塊泰山石咁多擋翻嗰條路衝，咁就解決到啦。仲有一樣嘢，有啲家宅家居起近山边嘅，咁啊山边咧周围都有树木，树荫咧系聚阴气嘅，嗰啲阴气咧就系嗰啲鬼魅嗰啲嚟嘅，佢一块树叶都住一只鬼嘅，嗰啲鬼就住嗰啲地方，咁样你对得佢多，对你嘅阳气都受损嘅，咁风景系好。但是有陰氣過多又不好的啦，即使山那裡呢還有可能有墳墓的祖墳的，將那些陰氣反射過來，家居呢就是陽人住的地方，不適合跟那些陰人住得太近的，那這些是風水的問題，倘若犯了這些問題呢又是要擋它，如果是陰氣太重，請一塊嗰啲石，嗰啲石叫做天蓬聖后，嗰、那個擋咗佢，就隔絕咗嗰啲陰氣啦。仲有一樣嘢，咁我哋唔係對山咧，樓對樓都有份噶喎。咁樣前面嗰度咧有兩棟樓留翻一條罅，嗰條罅喺個騎樓嗰度衝入嚟，嗰、那個叫天斬煞。天斬手要把刀咁斬入嚟，你家居住落都好多事幹嘅，或者有血光之災嘅，呢啲真係要提防啦。咁啊，有呢啲情況之下，又要擋佢咯。呢啲可以請一塊泰山石咁多擋佢就得噶啦。咁再甚至無有啲咧對住個海嘅喎，係無敵海景啦。海就聚陰氣嘅。咁樣海係最多陰氣嘅。咁如果你有怕呢一樣嘢，咁樣或者有見到有啲異象干擾到你，咁又要擋佢，擋佢咧，或者搞你啲屋企人，你要請一塊雷煞石。寫住雷煞嗰塊石，
挡佢先至得噶。咁如果冇呢啲问题啦，冇啊，冇见到呢啲问题啊。不过对住海喎，咁咁多水反射过嚟，于你自身身体都冇乜益。咁可以喺露台种啲植物，水生木，木又受气嘅，令到家居啲小朋友读书都聪明伶俐，可以咁做嘅。所以露台都有一番风水学问喺度嘅。嗯，阿师傅啊，头先你提及到石敢当咧，佢系咪真系一块石咧？我有时见过佢，佢系一嚿玉嚟嘅。石敢当一般咧系代表嗰块嗰个晶石，一定要用玉嚟做，玉先至系石中之精华。如果用普通嘅石，甚至无系宝石膏嗰啲咧，系冇效嘅，嗰啲系假嘅。所以一般坊間好難買到真嘅，係要有心人，有心人咧揾人訂造，做出嚟嗰個先至係真實。係要揾晶石，晶石即係玉石，不過玉石有平有貴噶嘛。如果有啲咧，佢出得起錢嘅，就用翡翠石。翡翠係緬甸先有嘅，係好昂貴噶，係最好啦，因為在玉石之中堅硬度最高的就是緬甸的翡翠石。在中國呢有很多玉石的，最便宜的石是南方玉，南方玉石是很便宜很便宜的，這樣可以做這些石敢當的。因為一塊石敢當都很大塊的嘛，如果用翡翠石呢是那個無價的啦，而且不容易找人做啊。因為呢嗰啲玉石商咧，就最近咧就從緬甸進口嘅玉石咧少咗嘅。以前咧就好多玉石進口香港，係做玉器啊咁噶嘛。嗰啲頭頭尾尾啊，嗰啲開咗出嚟嗰啲咧，就做咗石敢當啦。最精華嗰啲梗係做戒指啊，做耳環嗰啲啦。但係佢頭頭尾尾啲水口咧，我哋做咗石敢當都得嘅。佢都係翡翠嚟嘅，不過最近而家嗰個少咗噶啦。嗯 ，OK， 嗱咁啊，講開呢一個嘅叫外聯嘅環境啦。咁你知啦，香港好得意嘅，即係特別咧，我覺得近呢幾年咧，凡係政府佢有一啲嘅計劃咧，要去開發某一啲嘅地區嘅時候咧，哇，咁啊，興興冚冚咧嚇，就即係大興土木噶啦，唔係講緊嗰一度啊，係嗰區都係咁樣大興土木喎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候咧，可能有一啲嘅觀眾咧，或者有一啲嘅人咧，佢住緊嗰間屋咧。即係講得難聽啲，佢出面一打開個窗咧，嚇180度全部都係凍土嘅景。咁我想問啦，喂會唔會啊？有時即係可能就係話，喂，哦，原來窗外一凍土咧，就一定係壞運氣啦，定係有時都唔一定嘅咧，師傅。市區重建係難免嘅。當你住緊嗰棟大廈，隔離啊、左右啊、前面啊、後門啊，咁係有機會重建。重建好，重修又好，都對你有影響嘅。尤其是重建嘅成座大廈拆卸，再起翻嗰陣咧，佢動咗個地氣，散失咗地氣，咁你受影響之下，一定走下坡。所有嘅人嘅運程，大部分走下坡，除非你嘅八字好硬淨。如果你嘅八字，不是那么硬正呢，就受到影响了。在个家宅里面打开个窗，遇到对面有重建反射过来，你会受影响。就算不在这个单位个窗见到，而个大厦的大门对面重建，整座大厦都受影响，大厦都行衰运，你那个单位怎会不行衰运呢？所以是附在个大厦身上的嘛。大厦左边重建的，左边就男丁受影响，大厦右边重建的就女丁受影响，大厦后边重建拆卸的就没了靠山了。没了靠山呢，就是那个
嗰个靠山时运啊、工作啊都倒退嘅，前边重建受影响咧就会破财，所以凡系住紧个大厦周边有穷重建咧，你要小心啦，一系啊搬迁，一系咧就化解佢。不过通常冇得化解，因为周边左右你唔会干预得到佢重建噶嘛。如果成个区系属于你嘅就唔同，你可以喺前面整一座假山嚟挡佢嘅。不过呢个天方夜谭，系冇可能嘅，唯有搬才先至解决到噶啦。OK， 咁啊，当然啦，喺风水上边咧，又系讲嗰句啊，即系有一啲位咧，坦白讲句咧，我哋唔识睇嘅，甚至乎可能有啲观众咧，真系咧，你叫佢用个指南针去定呢一个东南西北咧，佢都可能定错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喺呢一个风水布局上边啊，又或者一啲嘅风水外联环境嘅一啲嘅转变，唔知会唔会影响你家居嘅风水运程嘅时候咧，咁其实不妨可以喺应片资讯栏揾到梁善恒师傅嘅联络方法，真正。详细请教下佢嘅，下一集我哋又继续咧同师傅讲下一啲风水嘅话题。好，多谢大家，拜拜。多谢你收看我们的节目。如果喜欢，请记得给我们点赞，同时请留言支持及订阅我们的频道。焦点是一个推广知识共享的综艺网络平台，你绝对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内容。影片资讯栏有主播的网站专业连结及联络方法，更可以领取网站免费公开网课，名额有限，把握机会。